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elen Tang。咁我哋今日講下呢個房地產投資嘅。咁我今日做啲項目呢，就係買啲屋翻嚟，跟住翻新咁出售嘅。咁1年左右呢，可以將嗰本翻嚟，同埋分成。咁通常都係1年時間啦。咁我哋投資就係將嗰啲屋買翻嚟，翻新之後，跟住再賣翻出去。咁你想加入我哋嘅話呢，成為我哋嘅一員呢，可以同我聯絡啦，詳細再傾啦。我嘅聯絡方式喺度嘅。好，我哋下一次再見。